未食過啊，唉，好多年㗎啦，佢都唔係平㗎嚇，講清楚先。咁啊，1分錢1分貨咧，人做咗咁多年，我哋今晚嘅晚餐嘅，咁咧白飯同埋沙律咧係可以無限加嘅，我哋都唔知，好似泡菜都得，咪點多個飯點多個，跟住落啲鹽咯。哦，胡椒粉、鹽，你要加少少啲先。啲肉就冇咁腥。係啊。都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所在位置中山啊，唔係建設三馬路。咁咧上次咧我哋喺前面嗰度食過牛雜之後咧，有位觀眾就問啊，究竟喺邊咧？咁啱今日經過，再同大家講下詳細位置，就係阿叔擺檔嘅位置啊。不過今日未開工，因為太早啦。開唔開工咧？可能唔開㗎，大家一定要記住。如果真係會開工嘅話咧，大家記住呢個名，就叫新時代大廈。就喺對面嘅啫，好好記。新時代大廈邊咧就係東風路啊。咁啊，我哋跨過一條橋咧，過對面烈士陵園中華廣場嗰邊行嘅，去中華廣場行下食下。以前成日去睇下，而家佢有變化成點。因為上次我哋去食完阿叔牛雜之後咧，係冇去中華廣場嘅。今次我哋地王廣場啦、中華廣場啦，甚至乎東村路啦，咁樣附近行下睇下食下。係啦，除咗當時咧喺廣州啊，最初咧就喺南方大廈就好時興呢個地下商場嘅啊，南方大廈嚇。後來咧南方大廈式微咗啦，咁咧就變咗流行前線同埋動漫星城，即是話烈士陵園地鐵站啦，同埋公園前地鐵站呢兩個地下商場，因為有中華廣場啊，睇下嗰棟樓啊，中華國際咁咧，所以特別興旺嘅啲後生仔咧，大概係85年出世嗰一班年輕人咧，就好中意去中華廣場吃喝玩樂嘅，因為又有卡拉 OK 又有電影院。各種都有啦，同埋咧喺嗰度對面啊，而家就變咗星巴克啊！以前我講仲有disco 啦，或者叫會唔會叫酒吧啱啲咧？嗱，我啊未去過嘅，咁但係咧我身邊咧細我幾年嗰啲好多朋友仔咧都好中意去嗰度嘅，喺一間古屋裏邊嘅，咁啊有人仲話嗰度係鬼屋添，但係而家咧就變咗星巴克咯。88折，嗰個證都唔平㗎喎。係啊。係洋人食呢啲嘅咩？百幾屆啦，都食嘅。廣交會。唔係百幾屆得，一年2屆嘅嚇。係啊。咁都60幾年啦嚇，70年啦。咧而家天氣回暖啊，咁嗰啲木棉花咧就已經係落晒落嚟啦。咁啊，面前呢條路啊，上一次我哋經過嘅時候咧，都仲有好多木棉花，好多人喺度執啊，接木棉花。到依家咧就全部變晒樹，生晒啲綠葉出嚟啊！咧就會去前邊中華廣場嗰度行下商場，睇下上邊有咩啱食嘅。因為天氣熱咧，我哋就要行商場啦嚇。尤其啱啱開始熱嗰陣咧，都幾吃力㗎。熱定咗啊，反而又好啲喎。上次去深圳咧，好少見，或者我哋見唔到咯。佢有呢一種喺街邊俾人充電嘅設施嘅，有冇咧？嗬，唔覺眼，應該有嘅，冇理由，可能我哋冇留意到咯。咁啊，全部啊擺喺度俾啲電雞充電咯。咁啊，都算一個便民嘅措施嚟嘅，好過俾佢攞翻屋企自己充電啦。上一集咧開頭嘅時候咧，咪同大家講過，話見到嗰度火燭嘅，即係。叫救護消防車過去嘅，咁後來咧我哋坐地鐵走啊，翻屋企啊睇社交媒體先知道原來係真嘅，咁但係佢就冇講話係咪電動自行車造成嘅，我覺得應該唔係，因為佢話喺啲舊屋裏邊咯。不過莫講話係定唔係都好咧，好驚噶嘛，因為好多人都話睇見嗰啲火咧由白色啊變到黑色啊，咁講喎。希望冇事。我哋有經過建設6馬路啊，咁啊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咧，話建設6馬路啊，而家修建緊地鐵啊，嗰個比較變咗個大工地啦嚇。但係咧以前啊嗰度好多洋人喺度消遣㗎，即係未
即係經濟好好嗰陣啦，好多洋人嚟嘅時候，咁先頭我哋經過咧，發現咧都係多翻好多洋人，因為有廣交會啊嘛，咁佢哋嚟採購啊，各種嘅，包括餐廳都係喺嗰個以前咧好世界廣場啊嗰度咧，咪有間星巴克嘅，嗰間星巴克係黑標嚟㗎，咁咧而家變咗一個唔知咩菜啊，中東菜，佢個名咧係阿拉伯文嚟嘅，咁啊裏邊咧啲師傅咧都包住個頭啦，女師傅嗰啲啊咁嘅喎，食嗰啲人又包住個頭啦咁嘅喎，咁啊仲有係啊土耳其啊，隔離又有一間土耳其菜，都多㗎嚇，即係佢應該都想喺呢度有所作為，因為廣州人都係好喜歡一啲唔同地方嘅美食嘅。咁佢夠膽喺度做得生意，亦都唔係淨係做廣州人生意或者中國人生意。事實上，我見到裏邊咧係外國人多過中國人嘅。我哋嗰間拉丁餐廳嚇，包括上邊喺對面咧，仲有間拉丁餐廳，花園酒店隔離咧，做咗好多年。我哋望見上邊當時係4點鐘啫喎，都係有好多人嘅喎。係啊，甚至乎係再講近啲，仲有月明苑添。咁啊，希望嗰度整好嗰條路之後會旺翻好多啦。中華廣場。又回憶起當時咧喺呢度翻工嘅情景咧。中華廣場啊，附近都好多回憶嘅，啲餐廳開下，有一間山下，有一間。但係啦，有冇人記得老鼠街嘅？如果喺廣州長大嘅，絕對應該記得，或者喺呢度附近生活過嘅。咩叫老鼠街咧？因為以前啊，好多老鼠貨，佢分幾種嘅。其實咧唔好聽叫老鼠貨咧，即係偷翻嚟，即係其實冇咁多偷翻嚟。冇錯啦，好多嗰啲工廠啊生產咗嗰啲衫啊各種咧，咁譬如佢一條布生產100件，生產完100件之後咧，其實嗰啲師傅手勢叻，佢可以做到101件，多咗1件出嚟呢啲地方賣。咁啊諸如此類啦，又或者啲進口嘅零食，全部都喺度揾得到嘅。咁啊而家就梗係式微晒啦。而家都封住個門啦，過馬路先。喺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就喺商場下邊嘅啫，就係廣州地鐵1號線啊，烈士陵園站，好好記嘅。呢度附近咧餐廳都好多㗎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前邊呢一堆啦，見唔見到蜜雪冰城啊嗰啲都有間米芝蓮㗎。咁啊仲有呢度咧，你估唔到啊，大家福係喺呢度。我哋揾咗好耐，究竟大家福喺邊咧？呢度咧就係以前我同阿文英咧，即係出納啊喺度平時中午揾飯食咧，即係其中食過呢間嘅。不過當時咧佢唔係大家福，佢係做快餐啫，兩餸飯咧，大家諗下就係知道兩餸飯嗰種。嗱嗰度啊，而家變咗大家福咯，都旺喎，幾多人？而家嗰度咧老牌商場。係老牌嘅商場就係呢度其中一個啦。呢度係賣啲咩集市啊？龍特產品，有啲艾灸嗰啲，離遠都聞到啲味嘅啦。又或者賣酸嘢、水果、一啲零食啦、珠寶啦，各種啦嚇。具體位置再往前行咧，就係嗰個叫咩啊？地王廣場啊！我哋等陣會去嘅。我哋而家上去中華廣場樓上睇下揾下嘢食先，感覺好似仲旺過上次嚟嘅咁嘅。其實時間唔係爭好遠嘅咋，又有賣手提電話㗎啦，幾多人喺度試機。以前呢個位置係賣麵包嘅，係啊，樓上仲有陶陶居㗎。咁啊，裏邊咧都好多餐廳嘅，即係你話喺我哋心目中，因為我哋唔係好喜歡行商場，但係我哋最中意行嘅就係黃沙嗰個啦嚇。但係其實呢個咧反而係我哋以前嚟得最多嘅一個商場嚟嘅。咁啊，當然包括我以前仲喺度翻工啦，樓上51樓熱啦嚇，開始啊要行商場啦，幾鬼多人。以前我哋嚟呢度又去百佳啊買凍肉啦，之前都講過㗎啦。咁啊又買上邊食嘢啦，食壽司啦，好多嘅。最多就係買雞翼嘅啫嚇，去百佳嗰度。而家都好似仲有超市嘅，係翻工我就翻工咯。我話 H&M 都仲喺度嘅，做咗好多年㗎啦。不過好似冇以前咁大咯，細咗。特別所以咧呢度變咗 Adidas 有餐廳嘅啦，喺6樓最多餐廳，
再往上仲有籃球場，我哋去6樓行下啦。以前都成日食呢個大家樂嘅6樓。睇睇仲有冇啲我認得嘅。係有冇咩以前有開嘅？冇。大家樂咯，同埋呢個啊呢個咖喱飯呢個食。其他嘅有一個咩椰林定唔知乜？綠茵閣冇變過。唔記得。行啦。呢度咧喺廣州嗰啲商場之中啊，都算係幾靚㗎。同天河嗰啲一齊出現嘅，但係呢度咧係遲過天河少少，咧係遲過天河城開，有乜遲開肯定係多啲新嘅花樣，譬如話佢會有好似後邊呢啲咁有陽光射落嚟嘅中庭啦，又或者有超市啦，前邊就係百佳啦。咁樓上咧仲有維修手提電話啦，同埋嗰度打機嘅。呢度咧就係睇見啦，就廣州酒家。樓上仲開咗壽司郎添，又或者探魚係啊！以前同個文英同班同事都會食下探魚。呢度啲鋪頭都開得幾多喎！大家睇呢邊睇到又有咩都有賣，收手機㗎啦，賣床墊㗎啦，對面賣衫啊，好火爆咁喎都仲，起碼開得齊啊！而且有幾間見到咧開咗好耐啊！即係佢唔係話做幾日就生意做唔掂就走嗰種，咁講明應該都做得好喎。上一層呢度咧就賣手提電話㗎啦，咁個個牌子都有啦，有韓國㗎啦，有東莞㗎啦，有深圳㗎啦，有蘋果㗎啦。上多層呢度就中華百貨，咁呢度又真係賣百貨，金色而家賣。一個女出世之前啊，咁我要買孭帶㗎嘛。咁咧當時咧就真係捨得嚟呢度買孭帶，但係事實上證明咗質量真係好好，真係好好。佢嗰個口啊，一吸埋，昆一聲好似啲鋼咁㗎，幾硬淨啊！好硬淨，好硬淨啊！好鬼靚嘅質量。係1分錢1分貨，對得住佢哋嗰個價錢咯。食在中華廣場啊！繼續上6樓就到啦。家居加餐廳，再上一層咧，全部都係餐廳。於嚟到呢一層咧，就應該全部都係餐廳啦。咁啊有呢個薩莉亞，再上邊係唱卡拉 OK， 呢度就係薩莉亞。咁啊都唔算多人喎，仲有隔離日式料理，係全部都係 food court 嚟嘅以前。依家就嗰邊都有餐廳嘅，不過未夠鐘開門咁解嘅啫。好似廣州酒家都係呢一層㗎，呢一個都唔錯㗎，日式料理據說，但我未食過咯。有平價代表薩莉亞。韓國菜以前呢度咧都係有個食韓國菜嘅地方，叫咩名我已經唔記得咗啦。咁啊應該好似都係呢個位置嘅，而家就變咗呢個名咯。價錢係咁嘅。都算合理啦，算合理啦。20幾蚊有個麵食啦。就係湖南菜，我記得湖南菜呢度以前係食客家菜嘅，而家變咗咁樣嘅。同啲同事嚟過，同埋仲有廣州酒家喺嗰邊，不過都未夠鐘開門啊嚇。呢個我都係好中意食拉麵嘅一個人嚟嘅，咁但係就唔算好啦。身邊有朋友告訴我，原來其實呢間咧係最懷念得到喺日本總店嘅味道㗎，咁可以一試啊。不過老婆不是太喜歡咯。博多一行食開咗好多年㗎啦喺呢度。咧仲有一個戶外平台，哇！咁啊天氣咧都仲係有少少灰蒙蒙，因為啲熱空氣同冷空氣喺度交換緊，喺度撞緊，可以睇到嗰啲附近嗰啲樓咯，嗰啲屋啊，可以望到上邊嘅中華廣場、中華國際餐廳，佢認得嘅。係啊，冇一間餐。落6樓睇下有冇嘢食啦。不過都係變咗好多嘅，嗰度可以落6樓嘅。觀光梯啊，直係。係啊，觀光梯得。好啦嗱。冇咩好食啊？呢度有得俾嗰啲小朋友啊玩嗰啲爬山攀岩嗰啲遊戲嘅，而家咧就變咗籃球場咯，天台上邊嘅籃球場咯，係幾錢啊？18折服2000蚊。俾靚仔打球。睇過啦，我哋落下一層睇下。啲餐廳啱唔啱食嘅一回事啊，冷氣真夠啊！佢唔會話呢個時段人少，我就冷氣唔好開咁凍。下先啦，食個意粉係咯。食個意粉啊，唔食啊呢啲。
呢啲抵食好食嘅唔食意粉咧，嚟得中華廣場。翻嚟6樓啊，咁呢度咧就小食就稍為多啲嘅，咁啊樓上啊唔旺嘅，因為好多餐廳未開嘅。呢度譬如有綠茵閣開咗好多年，同埋咧佢有個好處係咧，佢坐喺嗰個位嗰度咧係一個飄出去嘅平台啊，可以望到外邊嘅景色啊。不過咧就已經枯晒啦。呢間綠茵閣就好舒服嘅。係冷氣就上邊嗰度勁啲，未食過啊！係開咗好多年㗎啦，佢都唔係平㗎嚇，講清楚先。咁啊1分錢1分貨咧，人哋做咗咁多年。廣州西餐開咗好多年。好多年啊！嗱牛扒咁啊100零蚊咯，睇下咩部位啦。又或者鹹豬手拼盤啊咁，都係100零蚊，仲有雪糕40幾。29，雪糕30幾。係。咁啊，上邊嗰間平好多。上解啦。嘅品質唔同。品質唔同，遮煲啦喺樓上。記住呢一層咧，佢申請咗嘅當時係可以用明火㗎。係啊，咩有得明火咪得啦？呢個乜嘢？推薦餐廳咩美團，平均20蚊一個菜，138雙人套餐。哦，嗱，上一集咧我哋咪喺深圳睇過嗰個工資嘅。啊，真係㗎喎！佢最基層嘅員工係4000蚊到咯，同深圳。咁你做到高層咁嘅，梗係高工資啲啊！但係都同都係同嗰個你嘅能力掛鈎嘅啫。往經常排隊嘅喜茶，依家都有人排隊，唔係冇，但係就冇以前咁火爆啦。呢個係食日式料理㗎，咁樣嘅喎。但係裏邊，我如果冇記錯，佢應該係喺芳村嗰度做過，就係呢個牌子嘅。啊，希望冇記錯啦。烤肉添，以前樓上有一間烤肉好出名嘅，唔知係咪搬咗落嚟咧？48蚊3重奏都可以喎，168咁多肉啊！佢講一份，但係又冇講幾。係冇講幾重，冇講重量。嗱，好似呢啲咁，佢係唔寫重量㗎。牛五花29蚊啫喎，大有。順德小廚呢個做咗好耐㗎啦，我記得做咗好耐嘅。之前有一次同老婆啊，我哋一家3口嚟呢度食嗰啲辣麵啊，定唔知咩，就係喺隔離呢度嘅。嗰個冇咗，呢個變咗順德小廚，呢個繼續有得做。呢個大家有機會可以試下。呢個以前同實習生嚟食過㗎啦，日式嘅咖喱飯啊都可以咁啊。至於大家樂就不講啦。水餃呢個水餃都唔錯嘅，聽講咧喺北方嚟嘅喎，都好火爆嘅，價錢就係咁啦。哇，22蚊一盤喎，不過價錢唔平啊，不過喺商場都正常嘅啦。有呢個北方麵添，呢陣時係茶餐廳，富貴食飯公司。呢度都仲有茶餐廳嘅，呢個我哋去睇埋佢。唔係啊，呢個係烤魚嚟嘅，唔係茶餐廳嚟。五市不打烊啊，做到雙人套餐啊。有南寧老友粉，哇！中華廣場上邊啲餐廳做到咁咯喎，你睇下搭晒台咁樣喺度食嘅喎。自選嗰啲菜，以前都有嘅，但係冇咁多咯，同埋感覺上好似企理啲嘅而家，好多嗰啲辣嗰啲啊，係嘛？啊，包括呢個，呢個唔係呢個日式嘅，呢啲飯咪辣㗎啦。隔離嗰度又係辣㗎啦。哇！呢一層黑名啦，茶餐廳大榕樹下順德菜都有嘅。我哋不如好就嗰間啦。方考慮我哋想食呢個烤肉。就係佢啦，先頭見到都有客人喺度食嘅，48蚊咁樣現場烤完真係48，一人一個套餐啊嚟㗎，上邊仲兼職添，25蚊一個鐘，咁即是話做2個鐘頭可以換一個餐咯，抵唔抵嘅？係啊，係嘛？啱唔啱啊？哦，一個魚、豬、牛。如果點餐咧？單點係嘛？單點咧？單點
呢度睇唔到單點喎。因為有啲我唔係好想食，係，咁咪唔單點咯。單點咯。係啊，唔單點咯。因為你嗱呢度你都可以有一個代金券㗎嘛。係啊，寧願要代金券嗰種。係啊，睇下佢可以用到幾多張。應該係佢冇講用到幾多張嘅，方考慮嘅決定都係單點啦。即係喺呢度點係咪？係啊，登陸美團哦，單點、單人套餐、多人套餐，仲有呢啲平價套餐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呢啲卷咯，可以擺個爐上邊燒，配餐又有湯。牛五花呢啲得唔得？係啊，呢個想要。係啊，呢個我想要。係啊，可唔可以？仲有牛肋條呢啲咁樣，係啊係啊係嘛？因為套餐裏邊咧有啲唔係我哋因為佢有想啲人要。我唔想食雞啊。雞肉冇必要啊，牛板腱呢啲咁其實都得睇下。牛脷。要唔要？好啊好啊好啊。咁你點三份肉，兩個人三份肉。豬五花咁26蚊啦，要個豬五花喂，豬五花呢個雞髀肉就不必啦，雞髀肉唔要。雞髀肉不必啦。先頭呢個橫膈膜啊，牛肩啊，牛板腱，你叫三份肉都係100蚊，再加埋其他飯啊、配菜啊嗰啲，你自由選擇嘛。半哇，睇下。半斤肉嘅。誒唔係喎，嗱有橫膈膜、牛肋條五花。係呢個都可以。係啊，呢個可以喎，起碼佢又有飯啦，唔使另外再點啦。揀呢個咧，先頭嗰度你可以。仲可以加呢啲。仲可以選3份啊嘛。啱，我都係想講。咁啊，呢度已經半斤肉嘅啦。係啦，你有啲肉呢度就可以 cut 咗佢啦。直頭 cut 曬都得，我覺得係嘛？下邊我哋先頭揀呢兩個。有冇啲鰻魚嗰啲啊？唔知啊，睇下有鰻魚添，好少啊，唔多。係。溫泉蛋沙律。呢個咧？呢個飲品咧，食呢兩個。係咯。你免費㗎仲要。免費咁好嘅，點解會撳入去睇下？哦，唔係，12蚊2杯係嘛？哦，12蚊1杯啊，12蚊1杯不標啦吧？有啤酒、百香果汁，呢個24蚊2杯，要唔要啊？仲有冰粉。係夠用嘅。係啊，咪要多一份肉先，由啲肉都，或者要嗰度個白飯咁嗰啲，等陣都可以點好餐啦。咁未埋單嘅130蚊咯，咁然之後再送咗一個冰粉，咪1毫子個冰粉用都可以啊。即係差唔多叫打卡咁。係，仲有教點樣食嘅喎，牛脷同埋牛五花烤20秒，另外嗰啲咧就30秒。先送上嚟嘅就係單點啦。單點嘅呢個係29蚊，牛肉嚟嘅牛五花都 OK 多啦，嗬。之後就仲有一隻溫泉蛋，溫泉蛋係咪要攪散佢㗎？哇，好靚啊溫泉蛋！溫泉蛋配白飯食嘅喎。係，等佢熱下個爐先。啊，廚師開始燒，咁樣嘅喎。係啊，係咁啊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晚嘅晚餐嘅。咁咧白飯同埋沙律咧係可以無限加嘅。我哋都唔知，好似泡菜都得。咪點多個飯點多個啦嚇。至於肉咧係咁嘅，原來有2個牛五花，但係冇問題，我中意食。呢個橫膈膜，呢個牛肋條，咩呢3個咧就係話有250克，即係半斤嘅。咁仲有呢個冰粉，冰粉就係打卡1毫子贈送嘅。抹茶，好唔難食啊！但係咧，我唔中意抹茶味嘅。OK，唔難食。咁啊，接落嚟就烤肉咯噃。我哋好少會
食呢啲，尤其而家個女大咗更加少啊！趁個女今日冇跟住嚟嘅，我哋自己係牛肉火鍋咁啊！嗯，以前喺屋企附近有一間㗎，嗰陣經濟好啊，好火爆啊，同埋都貴咯。嗯，哦，有一個鉗嘅。我呢隻。咁樣未食得，試下啲泡菜先。醬汁嘅，話嗰啲我唔要，太辣啦。有呢個玫瑰鹽啦、黑胡椒啦，同埋肉汁咯，有少少玫瑰鹽同埋胡椒，試下味先。呢個咧係甜口豉油，呢度咧就等緊啦。哦，咁樣嘅，唔使咁多嘅。哦，係有道理。加啲鹽冇加啲鹽味嘅。好，都係大廚叻啊！哦，開始熟啦呢邊。啱咧喺廣州其實都唔算太貴，就算你去到珠江新城嗰啲咧，其實都係人均200蚊咧，都可以㗎啦。所以廣州食呢啲嘢就唔係太離譜，而且質素都有一定嘅保證啦嚇。哦，手忙腳亂。係。食辣嘅佢竟然落咁多辣椒粉，得唔得啊？我冇嗰啲白嘅。哦，亂晒龍啦，好容易亂嘅。至於我呢度咧，應該差唔多好嘅。呢條一定係見到佢咁樣標煙嘅，嗰個肉咧係咁樣嘅，咁咪得咯，又唔會老嗰頭。再加埋少少嘅溫泉蛋，個黃好靚啊！咁樣好食啊！佢好滿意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先。咁樣夾起佢，要攞個筷子。係，其實100零蚊又可以嘅嚇。嗯，佢冇講錯。呢個蛋夾喺件肉嗰度，咁樣就配埋少少白飯食。先頭咧我都露過少少，不過熟好啲嘅，穩陣啲，唔錯。如果去食個茶餐嗰啲啊，都唔100啊，都80-90㗎啦，係咪？嗯。今次咧就試點少少醬汁。個醬汁好。之前喺屋企附近好貴嗰間，嗰陣點解貴咧？就係因為經濟特別好，仲係食過一次，哇！貴到90蚊一碟肉，嗰陣經濟好嘅。以前都係90蚊一碟啊。但而家就29蚊一碟。咁嗰陣嗰啲肉靚少少咯，係啊，但係其實都唔係個差距唔係咁大。差距唔大。同埋嗰陣啊，如果啲肉啊係進口啊，其實嗰陣人民幣仲值錢仲高啊，應該來貨仲平嘅。佢呢啲係日式烤肉嚟嘅，就唔係韓式。韓式個盤係圓嘅，咁啊攞啲菜夾住嘅。我哋都去食過，要食韓式烤肉咧，就去白雲區嘅遠景路啊。韓式我唔會食。我唔中意食韓式。韓式就多啲係啊，有雞蛋，係好奇怪嗰種感覺咯。日式就簡簡單單。係啊，簡單。即係自己可以發揮嘅空間會多啲，鹽都幾合。先頭咧就咁樣食啊！哇！佢又準備落啲鹽啦。哦，胡椒粉、鹽。你要加少少啲先。啲肉就冇咁腥。係啊。你又揸佢筷子，不過呢嚿熟嘅冇所謂。至於我呢度咧，咁樣攞件肉夾住啲飯佢，不過呢件肉太細，唔知夾唔夾到。哇！唔得，我試下呢個叫做橫膈膜係嘛？呢度咧要控制好啲火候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已經算好啊，冇話有啲
葱去醃製嘅，啲葱咧會跌落下邊嗰條管嗰度咧，嗰、個管咧就會着火嘅，係試過。我當然係唔會好大火嘅，唔會話燒咗間屋嗰種，但係都要小心咯。咁然之後咧又可以再試下啲泡菜啊，因為咧始終係熱㗎，咁咧你食翻啲凍嘢對個口腔啊或者腸胃冇咁大傷害啊嘛。會唔會太鹹啊？嗰啲唔會，俾我都落少少先，好似你咁喎，係可以慢慢玩啊！呢個咪算好咯，俾一個爐頭，一人一個爐頭。咁當然你可以要求唔一人一個爐頭啊！一格一格咧，其實都幾多人嘅餐廳呢個時段，而家係5點半嘅，啲後生咧。可能有啲晏晝唔使翻工啩，我估嘅啫。後生梗係中意食呢啲啦，啱嘅，呢個好，好腍啊！佢唔係嗰種好韌嗰種感覺，啱啱好熟，跟住再加多條呢個。哇！呢個烤到咁燶喎，唔係你一定要跟住整好。慢慢翻，慢慢翻。你唔可以成日翻嘅呢種嘢。係，唔可以成日翻動嘅。成日翻啊！好靚啊！佢又有呢個新食法啦，咁樣浸落啲蛋度都啱嘅。係。於我咧呢度仲喺度烤緊，應該係翻第2次。咁啊，至於呢個係牛肋條啊，呢度仲喺度烤緊。我呢邊啲火冇開得咁急嘅。你中意甜口嘅肉汁啊，定係鹹口嘅肉汁啊？呢度好有得揀。以前去開嗰間，即係好耐都冇去過啦嚇，就冇得揀嘅，得一種味道。好貴啊嗰間。好貴。嗰間。而家好似仲喺度㗎，但係就肯定冇以前咁火爆㗎啦。以前係好火爆㗎。呢度性價比高啲，而且咧呢邊係近地鐵站多啲，嗰邊有個唔好處就係冇停車位。呢邊就地鐵站啦，係咪？就唔使停車位，因為咧後生嗰啲咧，你好少會揸車㗎，係啊，都係坐地鐵㗎嘛。睇個樣應該得，喺度放行下先。睇有冇先頭咁好食啊！今次俾少少辣嘅，少少。又可以加啲飯，爭啲點咗個泡菜嗰邊啲。好食啊！呢個。可惜個女翻緊學啊，我哋兩個獨食難肥，好啊。唔使理佢。哦，呢嚿咧我煎得燶啲啊，脆啊！我好驚煎得老，但係唔會咯。我哋呢個年齡段食咩餐都得，老婆講。即係飲茶又 OK。係啊，熱菜又 OK。餐又得，咩餐都啱。就算係日式料理啊，咁都可以嘅。我呢個啲肉叫雙層咁樣嘅，唔知係單點定係套餐啊，當係。因為呢份肉咧重複咗啊。開始慢慢轉食啦，開大咗火。今次燒燶啲，因為咧剩低嘅都係味。我哋行咗個圈，由大家樂咧到嗰啲港式茶餐廳都睇過啦，甚至乎連外省菜都有考慮過，最終決定都喺呢度。暫時覺得都冇揀錯啊，性價比又高嗰個套餐啊，咁然之後又可以自己處理，有一個過程享用嘅過程，同埋先頭我入嚟嘅時候咧，擔心會唔會太熱咧，個爐頭喺面前咧，至少而家我覺得唔熱，因為我係一個怕熱嘅人嚟嘅，還可以。
咁你話完全唔熱，未至於總會有少少嘅嚇，點可能咧？係咪先？同埋嗰個鹽咁樣撒少少上去好食。再俾少少，冇咁多，好淡啊！係啦，夠啊，唔使少少好啦，好啦，飽，好滿意真係。老婆仲話好過食牛肉火鍋添，咁唔係各有各食嘅，但係我都覺得係咁咯，佢哋自己喺度燒，同埋識點咯。其實啊，就算你亂點都唔係貴，就算嗱最貴嗰啲肉都係50蚊一份，兩個人頂籠3份4份啊，比較你都係2嚿，你都係200蚊係咪？你唔係全部點50蚊嗰啲肉㗎嘛？98蚊個套餐，我哋最終係俾138蚊咯，冇啦。仲有嗰一毫子咯，嗰個贈品就係咁啦。咧講話佢好火爆咧，我都口窒窒講到真係好火爆㗎。疫情嗰陣開始出現嘅，但係未食過咯。接落嚟我哋就去流行前線行下，同埋咧老婆話想帶我去地王廣場行下，睇下而家變成點喎。我都好耐未去過地王廣場。以前你哋去過未啊？喺廣州嗰陣有諗過呢一家，阿師兄都唔差。嗰個肥牛就一般，唔可以講叫差。另外嗰兩個好滿意。你兩個都成咩㗎嘛？佢唔係好濃嗰啲雪藏味，你屋企點燒咧？燒完你仲要洗咧？唉，嗰陣啊，疫情啊，好多人啊買咗呢啲爐啦。你買過咩啊？嗱，我哋麵包機、酸奶機、豆漿機係用得最多嘅。整嗰個餅，嗰叫咩餅話？雞蛋仔。咩都有啊！你諗得到嘅都有，非常多。但係真正用得最多就係豆漿機。豆漿機嗰陣好少出去飲食啊，咁啊屋企自己搞咪豆漿機咯。炒餸機都有，不過我哋冇買啊。嗰個好好笑啊！但係嗰啲洋人好喜歡㗎喎。結果佢唔識啊嘛，但係洗嗰個慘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慢慢落翻樓下，呢度仲有探魚。咁未食過其實都可以試下，但係啲魚就肯定唔係嗰種話我哋廣東人啊、順德人蒸魚嗰種味道啊，絕對不是的。前行就陶居啦。哇！而家冇晒人嘅，佢執晒啲嘢嘅，佢係新開張係嘛？仲有食辣田雞咯。探魚係準備新開張，喺嗰度招攬緊客人啦。仲有呢個印尼菜都有，仲喺度做緊。巴東牛肉啊！下次試下啦，係啊！巴東牛肉啊，我哋去馬來西亞咪食到好開心咧，後尾先知原來其實係巴東牛肉嚟嘅，但係冇嘅。嗰個好多年做咗，之前未嚟呢度開工嗰啲時候已經係做，一路賣咗木梳咁好賺嘅咩嚇？行下啦，梗係嚟我哋入咗嚟百佳，我哋諗住買啲水飲，豉油食嗰啲咧都肯定有少少熱㗎，咁啊嚟買支水啦，或者買啲椰子水啊咁嗰啲咯。呢度就係我之前所講啊，成日嚟買凍肉嘅地方。嗰陣物價高，食豬肉啊！我哋順便入嚟睇下凍肉咩價錢，係靚㗎，真靚㗎。佢哋百佳啲凍肉真靚㗎。佢哋呢度咧係整齊啲嘅擺得。不過呢一間咧以前係好似中間變過永輝啊，嗬。呢度有一間，以前係吉之島係，咁都旺咯，幾旺咯，嗬。同埋肉口牛肋條啊，羊排、澳洲、安格斯嗱呢度咪寫住澳洲咯，西冷嗰件肉38蚊碌啊，一嚟已經睇啱啦。係咯。係啊，200克。200蚊1 kg， 100蚊一斤。好似冇以前咁多凍肉喎。以前係佢係成底咁樣擺喺度，唔係咁樣封住嘅。嗰啲肉切開晒咁擺住喺度嘅。又有牛排1斤咁樣。我而家多咗好多咁樣封住嘅，都抵食㗎嗱。好似呢個咁啊，三文魚就煲湯嘅，咁你中意煎佢啊，或者焗咗佢空氣炸鍋。9蚊9就真係唔貴，係咪？空氣炸鍋不過係怕熱氣，如果唔係就非常好，而且係買袋煲湯對眼睛又好，不過肥啲咯。骨嗰啲唔食。
骨唔會太肥，有豬肉啊，但係而家係變成咁咯，唔係雪藏豬肉嚟嘅，呢啲係鮮嘅應該係。仲有個潮汕牛肉都有嘅，20蚊一盤咯，咁啊唔貴嘅，23蚊一盤嗰盤，全部都係做緊特價啦，打折啦，牛肉片18蚊9，抵喎！抵啊！牛肉頭先至嗱，咁多粒有幾多粒啊19蚊咋？9蚊。雞啦，好多雞，呢啲係鮮雞嚟嘅嚇，好多雞啊，文昌雞啊，依個嗰個清遠走地雞又有，鮮牛肉，呢個咁似豬肉，應該唔係嘅15蚊嘅，但係27蚊6嘅喎，呢個咧睇下，哇打完折再平啲15蚊，物價真平而家。係咯，係全牛，全部都係牛，晚餐又係食牛，呢度又係牛。有啲觀眾話我哋成日食紅肉嘅，咁樣樣有啲食下啦。我哋都食豬肉㗎。係，都食。其實食牛肉唔算多，我哋。而我哋嚟呢度仲會買嗰啲外國進口嗰啲貨啊，嗰啲食物㗎。呢度係特別多㗎。我而家就唔使㗎啦，5片800克，3、4，幾錢啊？90蚊。90蚊。哇！佢應該係國產肉嚟嘅。國產，可能國產。應該國產肉。你買咗咁多嘢，土豆餅係聽日食嘅6蚊，跟住啊全部加埋都係90蚊出頭，仲買咗2支水添，有得打機添，吃喝玩樂1日啦，勁啊！咗好多，所以我哋都係唔去地王廣場嘅，留翻下次去咩啊？去係嘛？哦，去。我哋去睇下人哋，因為嗰度睇咩咧？就睇啲後生點樣動漫嗰啲，就據說咧堪比嗰個叫咩話？動漫星城嘅。前咧流行前線有通道過去嘅，後尾咧就封住咗。咁啊過唔到㗎啦，又係咁樣炒雞蛋啊！我哋早幾日去到邊度啊？都係咁樣喎，深圳賣呢啲好賣啊！即係捉住嗰種咧消費降級嘅心理。事實上係咁啊嚇！我哋講話先頭咧去嗰個燒肉店咧，喺屋企附近嗰間咧，嗰隻經濟最好嘅時候，嗰啲樓價咧係猛咁升。咁啊，我哋去食過一次，90蚊一份肉先頭嗰啲肉。咁佢撈起身，其實食起身差唔多，好似好啲嘅點都裝修啊，好似啲夜店咁咯，係啊，但90蚊一份，嗰陣經濟好啊嘛，全場爆滿㗎，好似去咗嗰啲disco 咁樣嘅食燒肉啊，好似而家嗰間嘢仲喺度，唔知賣緊幾錢啊！哇，嗰個年代乜鬼都好做。係啊，咩都好做啲生意，而家梗係啦，其實最好嘅時候過咗啊，唔係變差，係嗰個時候太封住咗嘅喂。喺邊點樣入去啊？係咯。哦，嗰度入。哇，咁樣啊！咁樣封住晒嘅，佢使做生意嘅佢。成個廣場封係咯，唔知搞咩。哦，嗰度寫住入口喎，但係車場入口喎，喺嗰度個警車嗰度入去望兩眼啦嚇，有個之字都好啊。唔係，佢應該係全運會嗰個翻新工程啊，所以咧全部圍住啊。咁啊，送外賣嗰哥哥都要行埋上嚟啦。哇！全運會啊嚇，搞到全部封住晒，仲有幾個月係據說。咁啊，我哋喺呢度落去下邊行下，都好多後生行出嚟嘅。我一嚟到未落去咧，已經係咁樣坐住喺度啦。呢個係潮人主場。哇！呢個係又係嗰個路環咖啡啊，咁樣坐嘅喎。睇嚟咧，呢啲二次元嘅都好有市場喎，就算得一個動漫星城都未夠，仲要再多一個。我哋咧就嚟呢度食火鍋嘅，記唔記得有個自助火鍋轉咁樣食嘅，食到好平嘅。依家咧就全部變咗漫畫咯。
我個女唔講我都唔知道喎。係啊，咁樣嘅喎。而家好似話江南西都想搞呢一種。應該啦。真係對。依家變成一個集市咁嘅動漫、卡通嗰啲，好似廣交會咁啊！佢成日嚟呢度嘅，佢仲熟過我哋嘅。我哋係嚟了解下個女平時做啲喜好嘅啫。唔係平時咧，呢度感覺上平民化過公園前，係嗰度都幾貴嗰啲嘢。喺廣州啊，好多時候得個睇，呢度啊個個都會買嘅。兩個地方。我見個女成日都買，佢應該就係嚟呢度。咁咪買嗰啲咁嘅周邊產品。係啊，買個卡片仔啊，咁啲女仔係咁噶啦。以前我哋都係咁噶啦，買張啊黎明嗰啲相咁樣係嘛？黎明啦，郭富城啦，張學友啊少啲。呢度我哋又變成係長者啦嚇，都有啲阿爸阿媽帶啲小朋友嚟嘅。哇！竟然旺晒，吸到客喎，啊做寵物係，下邊仲有人喺度唱歌添啊！嗱，嗰啲後生喺度睇啊！其實喺中國內地咧，而家好興呢一樣嘢啊！深圳反而唔得啊，個個咧都係掛住揾食啊！咁咧一個係上海，一個咧就重慶或成都，第三個就廣州，都係打扮一番咁啊過嚟睇咯，好開心咁喎嚇！可惜有音樂唔出得街，如果咪影多啲俾大家睇啊！好多係啲後生，有啲喺度準備中咯，有啲係負責影相嘅咯，擇舞大賽啊！香港啲後生仔咧，仲睇緊鏡仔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啲後生咧已經係睇呢啲㗎啦。即係我唔係話批判邊個，又或者邊個行得先，邊個行得後，只不過係有種唔同啫。一齊跳舞咁幾好啊，健康啊！有啲周邊嘅卡通啊，就可以攞嚟呢度賣咯。咁啊，細節我真係講唔出㗎啦，已經係，因為見個女玩過嘅啫。嗰啲掛喺個書包後邊嗰啲啊，咁嗱個女個書包咪掛成咁嘅咯，全部都係掛隻狗上去咁啊，仲有好多公仔頭好多啊，梗係啦，呢層係唱歌跳舞嘅地方啊。哦，仲喺度跳緊啊，幾開心！好音樂，快啲同大家講下啦！又係一堆賣周邊嘅小朋友喺度買得好開心。繼續跳。其實我哋即係我唔反對啊，啲細路仔去做呢啲。係啊，我唔反對，好過一日坐喺屋企唔知做乜，係嘛？又或者成日群埋啲朋友唔知去咗邊，呢啲幾好啊！識放下咁跳下舞好啊！今日嘅影片亦都到呢度啦。今日咧就懷緬咗一下我哋後生嘅時候嘅嘢啦，就真係當時係30歲都未夠，20零歲咁樣咯。咁但係當時就係冇呢啲㗎嚇，我哋係都係睇下買下啲明星閃卡嗰啲咁嘅啫。但係餐廳咧就以前都有食過嘅嚇。咁啊，下集見，拜拜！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記住，下集見，拜拜。